如果將呢個生老病死講成係即係人類咧共同嘅呢個命運咧，係屬於定命咧，係屬於呢個預先嘅安排啊！呢個當然係無從置疑啦不過如果喺個人嚟講嘅話咧，咁我哋好多人都相信咩落地就喊三聲。好醜就命生成呢個貧賤富貴咧，就係你一生出嚟咧就係注定咗嘅，係命運安排咗嘅咁。咁如果喺呢個人嚟講咁呢個佛教徒咧就當然係唔會認為係啱噶啦因為啦佛教徒相信咧呢個咧一切咧你所遇到嘅事情咧，都係你嘅業報業咧就係事業嗰個業，報梗係報應個報啦。咁咩叫業咧？業就係你嘅所作所為啦咁你嘅所作所為而招致嘅呢個果報咧，當然唔係上天係安排俾你嘅，更加唔係呢個係你命中注定嘅你想吃福咧享福咁好簡單啫，你多啲去做善事咧，咁自然就有福報噶啦咁你去睇乜鬼嘢相你去呢個算乜鬼嘢命咧？